好，咁多位弟兄姊妹朋友，今次咧又係我哋 Music Channel 呢個嘅音樂頻道，今年度最後一次啦。咁啊好感恩，今次咧就係等我做主持。不過咧，我哋係要訪問一位咧係我哋敬愛、親愛嘅吳少華執事。早晨，牧師。早晨啊，早晨啊，係啦，今日好榮幸啦。咁啊，但係當然啦，唔單今日嘅主角係你嚇，咁啊。我都好榮幸啊，因為牧師喺退休之前咧，可以同你傾偈，可以喺呢個頻道傾偈，留下一啲腳印。Amen 好啊！嗱咁咧，但係我相信咧，好多弟兄姊妹都稍稍已經認識你㗎啦嚇。咁你又係我哋嘅執事啦。當然咧，執事係基於你係基督徒，係咧上帝嘅門徒。咁所以咧，我相信你嘅生命。加上咧你不同嘅恩賜嘅服侍啦，尤其是咧喺聖樂嗰方面啊咁樣，咁啊希望咧今次同你一齊傾偈咧，睇到上帝喺你身上嘅作為啦，亦都咧成為我哋激勵啦，好嘛？希望好啊，咁樣啦，嗱你係喺聖樂上面都好多參與，但係正如我頭先講啦，你最緊要其實係你嘅生命啊，喺你神裏邊嘅生命。咁究竟其實你幾時信主啊？或者你大概嘅成長歷程係點樣啊？咁其實我其實柴浸係我一個好重要嘅屬靈嘅家，因為成個我諗屬靈嘅生命嘅培養咧，都係喺柴浸裏邊嚇。咁我係88年喺呢度喺柴浸決志嘅嚇。咁我就90年咧就受洗係啦，咁加入教會嚇。咁跟住之後咁啊92年結婚啦。咁但係喺結婚之前咧，其實就有一位司琴嘅姊妹咧，就邀請我哋有幾個弟兄姊妹咧，就加入一個叫做小組詩班嚇。咁嗰時都係有詩班啦。咁但係嗰時佢哋想搞一個小組詩班。嗰陣時小組詩班係唱當時嘅詩歌㗎啦，已經係咪？嗰陣時都係唱翻傳統嘅詩歌，係咁有一個小組，可能年青啲，so called叫年青啲啦。咁我就做一個咁嘅小組詩班，咁就開始咗呢一個咁樣嘅學習之旅啦。咁我最記得有一次我哋去一個營會，呢個營會裏邊咧就係都係做一啲即係立志決志嘅一個咁嘅 event 啦。咁我就喺嗰度決志就我會用音樂去侍奉上帝。咁嗰條路就係咁樣去開始咯。咁當然即係其實好坦白講，我以前可能識少少音樂，叫做彈下吉他，其實就唱歌都係即係一般咁樣。咁所以點解我講柴浸係我一個好大嘅栽培咧？因為佢俾咗個機會去栽培我，可能以前唱得麻麻地，而家叫做可能會準翻少少，一路嗰個過程係咁。咁所以喺柴浸裏邊，即係呢個係我一個好重要嘅成長嘅一個嘅階梯啦。包括可能我哋後面之後嘅敬拜隊啦，之後嘅詩班啦，甚至係喺台上面領詩啦，咁都係一個慢慢嘅過程嚇。咁其實好多係弟兄姊妹，其實坦白講好多包容，因為始終喺台上面嘅侍奉都係有壓力，咁有陣時會失準啊。有陣時會唱得麻麻地啊，咁但係佢哋即係佢哋好多包容，咁先能夠即係栽培到今天咯。咁所以我係自己喺呢個嘅侍奉裏邊，其實都係憑著一樣嘢，就係當教會有需要，佢有任何嘅需要，我都會即係都會盡力去幫。即係之前同牧師講嗰陣時，你叫我做某啲主席咩都好，我都會好少我話，除非我唔喺香港，否則嘅話我就一定係會盡最大嘅力去幫手。即係啲弟兄姊妹，你都唔介意有陣時有啲甩漏啦，即係好坦白講。係當然啦，即係呢個即係其實一來即係為你感恩啦，即係你先認識上帝，然之後咧，亦都上帝俾你不同嘅成長嘅機會侍奉，尤其是包括咧係喺音樂上邊，咁一路成長。咁當然啦，我相信即係任何人侍奉都係㗎啦，係大家互相包容。每個人都係要從零開始，慢慢咁樣去學習侍奉，咁樣成長嚇，侍奉得更好。冇錯。咁所以又為你感恩嘅。至於咧，你其實喺你信主之前啊，其實你通常聽啲咩音樂啊？咁以至到咧又彈吉他喎，聽你講下。咁但係你又點樣信主嘅？其實咧就其實好簡單，就係我好細個，父母話俾我聽我已經受咗洗，天主教。係啦，咁我就曉得細個咧就話原來受咗洗咧就要祈禱。咁就所以咧喺個心裏邊咧一路都有上帝呢個觀念喺裏邊嘅。咁一路成長啦，咁一路都有接觸
有啲都有啲朋友啦，工作上有啲朋友會帶翻教會啦。咁當然我都去過一啲so called叫異端嘅教會啦，都有啲咁嘅經歷嘅，係啦。咁但係就喺嗰個我由我讀書進入職場咧，其實都有個心係要我要翻上帝身邊，係啦。咁所以一路就睇睇下上帝點樣去開路。咁有朋友帶我翻去唔同嘅教會，咁但係都唔係好點講咧，好啱咁樣嘅。直至到因為我太太屋企就係喺柴灣住啊嘛，咁所以咧就係有機會咧就去咗，即係嗰時啱啱有一個僑宏宿嘅一個喺柴浸一個佈道會，咁我就喺嗰個佈道會咧就決志翻去上帝身邊，係因為都係回應翻一路個心喺嗰個種子喺個心裏邊，不過要發芽啦。咁一個地方去發芽。哇！所以都要多謝你嘅上一代，係你嘅爸爸媽媽，係啊，咁樣嚟到將一個福音種子咧，稍稍都已經擺喺你心裏邊喎。係啦，冇錯。當然你上帝就係咁樣咧，讓你嘅種子發芽生長。冇錯。哈利路亞，哈利路亞。好啊，咁所以你嘅信主咧，其實同音樂有冇咩關係㗎？其實好坦白講，我都係喺柴浸去接觸所謂一啲敬拜或者詩歌啦，咁佢栽培咗我好多啦。咁而最重要係嗰陣時候，我哋啱啱我諗大家都記得，可能90年代就係韓式嘅一啲短詩嘅一個嘅潮流入咗嚟香港，係啦。咁所以咧嗰陣時我哋成日柴浸咁嗰陣時阿朱牧師都佢好開放去都有機會去接納呢啲嘢。咁我哋咧就係有個小組就係編咗一本嘅短詩，就喺我哋崇拜去唱，咁都係一啲好短嘅詩歌嚟嘅，但係我哋會重複唱。咁嗰時我哋自己揀咗20幾首，然後就一齊編校對，就出咗本書仔，咁就成為我哋崇拜裏邊嘅唱短詩嘅一個藍本咯。嗰陣時就已經喺大堂崇拜裏邊唱一啲短詩啦。係啦，咁所以就所以嗰個音樂嘅背景或者音樂嗰個栽培都係由呢啲短詩啦，到一啲所謂現代詩歌，我哋平時我哋唱 ACM 一路到而家，我哋都會有呢啲嘅接觸。咁當然我嘅訓練就係好，就係因為我都會接觸好多傳統嘅詩歌。咁傳統嘅詩歌包括可能紅紅藍青、世造呢啲都係入咗喺個心裏邊嘅。咁所以就係佢咁樣去栽培我，以至到我可以喺兩邊我都會比較容易啲去平衡到嗰件事，而又可能特別喺柴浸呢個嘅即係呢個特別嘅環境裏邊咧，係比較適合啲咁樣去侍奉。係啦，講到呢一方面咧，就好得意嚇，即係對香港好多嘅華人教會咧，都係面對所謂傳統詩歌，亦都咧啲好新嘅歌。咁有啲人咧就中意呢邊，有啲人就即係識或者係習慣唱另一邊嘅 style 嚇，即係嗰個風格嘅詩歌。咁對你嚟講咧，你又覺得點樣嘅咧？你點樣平衡嘅咧？其實我都係最主要都係我諗嗰啲詩歌最緊要就係能夠個重點都係能夠可以同弟兄姊妹可以去一齊去敬拜上帝。可能當然啦，傳統詩歌豐富，咁呢個係嘅，佢個內容好豐富。咁但係有陣時都係唔係咁容易唱嘅，係啦。咁但係當然即係傳統一路成長嘅弟兄姊妹，咁佢哋唱起上嚟，因為學咗好多年，咁佢哋梗係好好啦。咁但係一啲現代啲嘅年青人或者即係年青人需要再去學嘅時候，咁當然一啲現代啲嘅音樂對佢嚟講就會能夠感動多啲。咁我自己都係喺中間去取一個平衡，而最主要就係因為始終我哋喺大堂崇拜，咁我就會揀啲詩歌都係適合集體唱，而嗰個意思都係能夠敬拜到上帝。咁其實而家係難揾嘅，因為而家比較真係好坦白講係個人化啲，個人嘅感情會多啲，未必能夠適合做咁多人一齊。咁呢個都係我嘗試中間裏邊去取一個平衡啦，學習咯，都係一個學習。係啦。當然啦，呢個或多或少咧，呢個都係好多華人教會其實都係繼續嘗試緊啊，或者係試緊咯，即係咁啊，嘗試攞個平衡。咁你呢個平衡咧，可能係每一個人會有自己咧心裏邊都係要做一啲嘅調整嘅。習慣邊一邊嘅詩歌咩，都嘗試咧係開放自己心靈咧，去學另一邊嘅風格嘅詩歌。同意。咁因為呢個就係即係經過時間嘅一種嘅考驗咧，其實確實就算係過往嘅詩歌咧，都係一種有好多係好美好嘅嚇。咁又唔等於咧就係我要一種就唔要第二種，同意。唔係 either or 可能 both and 嘅。
咁不過呢個適應咧都係需要一啲心力啦嚇。係啦，咁啊你喺即係呢個我都同意嘅，其實係啊。咁啊至於咧就喺你過往你都參與好多好長期咧係喺聖樂啲小組啊、詩班啊，甚至乎咧係聖樂委員會嘅嚇，甚至乎擔當咧係主席嘅角色。咁你又覺得一來咧你主席嘅角色，但係咧就不同弟兄姊妹又對風格上嘅適應啊、要求啊有啲唔同喎，咁樣你啲心路歷程係點樣樣㗎？其實我諗個委員會裏邊好好，因為其實咁多年咧都係一啲懂音樂嘅人啊嚇，就包括佢識彈琴啊，我哋有指揮啊，有唔同嘅即係起碼佢嘅訓練會比我好啦，因為我本身我唔係有好特別嘅音樂訓練，咁但係正正就係嗰陣時我思考就係我嘅所謂即係現實啲嗰個價值係咩咧？就係喺中間裏邊去平衡唔同嘅委員一啲嘅意見，尤其是音樂上邊一啲嘅睇法。咁作為一個主席，點樣去喺中間裏邊取其平衡，亦都將個平衡帶翻落去個教會裏邊嚇。咁呢個就係嗰陣時我去做嘅嘢咯嚇。咁當然即係呢個又多啲一啲理性嘅解釋啊，或者一啲呢啲係我可以幫到中間去將兩件事去 bridge 嘅，因為坦白講有時候有啲音樂人係會有多啲自己堅持，係嘛？佢嘅堅持係好強嘅。咁但係有陣時我點樣能夠將佢嘅堅持能夠講到俾人聽咧？咁呢個就係我可以即係幫到嘅地方。咁所以呢個作為一個主席，有陣時我喺度諗就以前就係未必需要一定係好懂音樂，但係當然啦，我個訓練都係會知多少少啦。咁但係未必話去到好深。咁但係中間去平衡呢件事嘅時候，就可以做多啲功夫。咁呢個作為一個主席，咁就係一個咁嘅過程。咁當然即係其實有陣時我都覺得其實因為我差唔多係我諗1990可能中間已經開始係委員主席，可能都超過10幾20年。咁有陣時都係會個牙都係會甩嘅，係啊。咁所以中間有陣時真係真係需要有人去替代啦。譬如呢2年咁樣，其實好好嘅阿希素。佢願意去 take up 呢個責任，咁亦都帶咗好多一啲新嘅一啲動力俾到個委員會，亦都俾到教會。咁我覺得呢個係需要有傳承啦。咁亦都咁當然我仍然都喺度，就係因為可以繼續去支持佢啦。咁中間有好多交流，互相去等佢有啲嘢應該可能咁樣諗，咁樣去思考，咁可能會整全啲去睇成個教會個需要。咁呢個就係一個好。咁所以我都好贊成嘅，真係需要有陣時有啲嘢要更替啦，要換一啲要鼓勵一啲即係新嘅弟兄姊妹去 take up 一啲呢啲，始終主席都係一個比較有挑戰性嘅一個位置啦。咁係唔容易嘅。咁但係即係我覺得呢個係好好就係因為又願意佢願意去承擔嘅時候，其實呢個係一個值得俾佢嘗試咯。咁教會就係咁嗰陣時，我覺得鼓勵佢做行下。有啲跌撞唔緊要，咁再去修正或者再學習咯。係啦，係。咁牧師你都好好啊，因為你都即係呢咁多年都俾我哋好大空間支持同埋鼓勵。咁呢個都我諗牧師都會支持我哋即係咁耐我哋所做嘅嘢或者所諗嘅嘢。係啦，其實當然啦，即係我都係小半個音樂人嚟㗎。其實個個弟兄姊妹都應該係音樂人嚟嘅，即係只係咧大家個操練啊、訓練嘅唔同啫。但係我哋有把口就已經係有樂器㗎啦，嗬！即係唱出嚟就已經係一個樂器，係一個咧係即係討神喜悅嘅方式。咁大家都知啊，其實我都好中意唱歌，而且好感恩啦。前幾個禮拜嘅詩班獻唱咧，我都有份咧係作為一個詩班員嘅角色咧。都係特約詩班員啦嚇，咁嚟到咧係參與其中，因為好感恩嘅嚇。咁講真，我亦都7年零4個月之前上任啦，咁就已經即係同你一齊拍檔嚇，喺不同嘅事奉當中睇到即係其實好欣賞你鍥而不捨咁樣去侍奉主，去委身喺教會呢一個嘅即係國度嘅當中咯。咁尤其是喺音樂即係聖樂嗰方面嘅參與。所以都一方面你自己嘅參與，你自己嘅委身啊嚇，所以好多謝你，好欣賞你。亦都睇到咧，呢個挑戰都唔少嘅嚇。咁但係又睇到咧係好多弟兄姊妹啊，一啲領袖啊、執事啊咁樣咧，係即係對你嘅支持啦、接納啦。咁弟兄姊妹嘅接納嚇，咁咧就係都係好寶貴咯。咁我相信呢個都成為你屬靈生命上邊咧。就唔單止係一路付出就係咧係一種收納呢種
愛啦，收納呢種咧成長咯，所以其實好感恩。咁啊，甚亦都再加上咧，見到你其實真係努力到一個好大嘅地步嘅。每個月嘅崇拜裏邊咧，唔單止領詩喎，有時係領詩就加埋做主席添。咁其實你會唔會隔一晚咧瞓唔着啊？咁樣㗎嚇？咁重嘅責任啊？都 OK 嘅，OK 嘅。不過即係其實我諗而家仍然都係有一種心態，就係當喺個台上邊咧，係都係有少少緊張。咁呢個係好事嚟，好啊，因為等自己人咧係可以比較喺一個狀態裏邊，唔會太過即係鬆散啊咁樣。咁其實係好嘅，係啦。咁當然你話其實做主席都係將件事聯繫咗啫。咁其實我都鼓勵緊阿希素咧，就唔單止領詩啊，做埋主席。呢個都係一個即係可以再多啲人手幫手。咁但係其實成件事其實都係一種訓練，以至你適應咗，其實都係其實可以 OK 冇問題。係啊，呢個都唔會話太大，唔會太大壓力嘅啫。咁嘅情況係啦。牧師咁，其實你自己本身仲有冇啲 checklist 你係想做嘅？嗱，你有唱個詩班啦，呢個小組啦，係嘛？頭先我哋一齊有唱啦，係咪？做啲咩嘅音樂嘅 checklist 你想做嘅？都話啦，其實我好似分享過嚇。其實我咧學過橫笛啊 ，flute 啊，學過3個月㗎。喺嗰啲咩李琴行咁樣學咧嚇，學咗3個月之後咧，佢話蔡先生，你都唔使再報上去啦嚇，因為我一路咧都即係個嘴型咧係要特別嘅嘴型先至可以將啲氣咧係吹入去個橫笛嗰個窿入，咁嚟到發音嘅。但係我一路咧都唔係好掌握到，即係時得時唔得，但係仍然都唔知幾時得咁嗰種嘅感覺咧，即係唔得啊，即係未掌握到咯。3個月都掌握唔到，所以佢就話：咁你可以告一段落先咯，咁咯。咁有少少遺憾咯。咁所以我到我遲啲畢業啦嚇，即係退休啦。咁咧睇下我會唔會有機會咧再 pick up，好啊，再試下。好啊，得唔得？多謝你，多謝你。好啊，嗱咁咧，即係好感恩，即係我哋傾到呢度啊。好啊，係啦。嗱，當然咧生命咧就繼續去成長嘅嚇。其實我所以最後一個問題嘅。其實咁樣侍奉法咧，即係你都參與好多，即係做埋執事添，或者搞一啲不同嘅活動咁樣。其實對你屬靈生命咧，係覺得哇 draw 曬，即係冇曬啲 energy 啦，啲時間去曬做嘢嗰度啦。同神嘅關係係點啊？係會越嚟越遠，定係咧即係其實咁樣咧係幫助你同上帝更緊密嘅關係啊？咁嘅。其實我性格咧係好中意同人去聯繫，咁所以咧有陣時候即係我諗喺個過程裏邊咧，其實就係弟兄姊妹會俾到一啲即係力量我，咁我喺嗰個侍奉，所以我好喜歡呢一種即係同一啲群體一齊共同去做一啲嘅事情啦嚇。咁有陣時我自己都會覺得我未必一定係一個即係我自己睇我自己啦，未必係一個所謂一個 leader 啦。反而我覺得我自己最強嘅地方就係我喺個群組裏邊，我能夠可以有啲嘢我可以去默默地去 contribute 而成就嗰件事。咁呢個係我自己，反而我仲睇到我自己係咁樣。你話我行出嚟要搖旗吶喊或者要 lead 一件事，當然梗係得啦，即係咁多年經驗。咁但係我諗我喺我個裏邊，其實我反而我最喜歡就係我能夠譬如話。好似而家咁樣，譬如希素係主席咁樣，可能喺後邊去參與、鼓勵去做咧，可能我就仲覺得會更加舒服。咁呢件事亦都會幫翻我，即係上帝當中就係會不斷去造就我，咁樣去將我調教。咁呢個就係我反而我睇到就係我性格係咁樣，可能上帝做我係咁啊，咁所以我就會從呢個會攞到一啲力量翻嚟。係啊。就呢個力量包括即係你同上帝嘅親近嘅部分啊，係咪啊？冇錯。其實我平時同你傾偈嘅時候都知道你喺公司咧都久唔久同啲同事咧有啲退休嘅時間嘅。冇錯。所以其實好感恩咯，即係你唔單止係喺人嘅面前咧係做一個所謂屬靈人或者啲敬虔嘅人嚇，人哋從心底裏邊咧都願意呢個信仰都成為你嘅生命嘅中心。亦都咧係就試有同啲同事同弟兄姊妹。嚟到咧係咁樣一齊操練咧愛主愛人嘅生命力啦。好啦，咁啊少華，其實咧就都係你人生都有高高低低嘅時候嘅
咁啊，呢幾年咧嘅，即係你喺工作上邊，知道咧都有啲挑戰嚇。可唔可以呢方面就分享下你嘅點樣面對挑戰，以至到咧又經歷咧上帝嘅恩典？我諗呢幾年咧，我諗確實係個經濟麻麻地啦，咁所以即係我工作我自己公司都面對好大嘅挑戰。咁成日都有一種心態就係我哋即係就嚟都要關門大吉啦咁樣，係啦。咁但係就我諗我諗我唯一嗰個信念就係來自上帝啦。咁但係咁第二節可能會問你會點做啊？嗱，我自己嘅做法咧就係其實就好簡單。因為而家都比較早起身啦，咁所以我會一早起身，做少少運動，跟住咧就我跟住會祈禱。咁我會喺網上咧會聽一啲嘅禱文咁然後去鼓勵自己佢由一個一日嘅開始。由上帝嘅説話開始去鼓勵自己，聽上帝嘅説話，佢有啲，因為佢個祈禱裏邊都有好多唔同嘅經文，呢啲經文可能佢都會有啲要提翻嚟，譬如話個信心其實係要行動嘅，唔係睇嘅。上帝要你有行動，咁我就喺度諗，咁我行動有咩可以做咧？咁就係咁樣去跨過呢幾年好困難嘅時間。縱然而家都係一個好坦白講，都係一個好困難嘅時候，但係當我永遠去諗緊我就嚟唔得嘅時候咧，上帝嘅恩典就會傾覆落嚟。咁所以有陣時好笑，我有個朋友佢都同我做同一個行業，咁佢都同我講話我成日同佢講話，我哋就嚟要唔得啦咁。佢話我唔再聽你講啊，佢話你講好耐㗎啦。係啦，咁就係因為就係上帝就係我以為唔得嘅時候咧，就係有啲嘅奇蹟就會出現，真嘅。但係我諗呢10幾年嘅工作，其實好多上天俾你落嚟嘅嗎哪，去俾我能夠可以去能夠跨過所有即係乾旱嘅時候縱然我而家睇唔到前邊，但係學會咗就係嗰種對上帝嗰種信任縱然佢可能有一日佢會閂咗呢隻門之後，可能佢開過另外一隻門。咁嗰個其實就係嗰份嘅信心。咁而家所以縱然而家都係面對緊嗰種好大嘅挑戰。咁我仍然都係用呢種信心。咁另外一個就係另外一個就係跑山。我係一個我可以跑山嘅人。咁一個跑好長嘅距離，一個跑山。咁跑山就係佢呢5、6年咧，其實佢鍛鍊我嘅毅力。鍛鍊我嘅毅力。即係由一個可能50公里到100公里嘅一個嘅山賽，佢鍛鍊你個過程裏邊，你遇到任何嘅問題點去解決。咁當然中間我梗係會有啲情況，我會中間會 quit 咗啦。我試過行90公里，仲爭10公里，我就係唔知點解我就 quit 咗。咁你會好可惜，係嘛？咁呢個就係學習啦。喺個過程裏邊嘅學習，就係去不斷鍛鍊自己啦。嗰個透過呢啲，其實因為喺個山裏邊咧，其實係冇人嘅，可能就得你同上帝。你會喺個黑暗裏邊度走。咁你會有一個好好嘅同自己傾偈，了解自己。咁就透過呢啲唔同嘅一啲嘅做嘅方法咧，去栽培自己，去面對眼前嗰種挑戰。唔知嘅，唔知解唔解決得到，唔知係咪有奇蹟可以我哋繼續公司繼續走落去，唔知道。咁但係呢個就係我覺得好 amazing 嘅，就係上帝就係咁樣去帶你行。但係你冇話一定係 guarantee 你一定搞得掂，或者係佢話俾你聽佢同我行緊嗰時候，就係個風光就係好好咯，風光明媚咁好，你會睇到佢嘅內心會感受到上帝就喺中間裏邊不斷去幫你扶持你。咁呢個就係嗰個我嘅做法就係咁。好啊，係。咁當然我同弟兄姊妹分享啦，我弟兄姊妹都會知道我嘅情況啦。佢哋會即係可能為我祈禱啊，會都關心我。你點啊？點啊？咁即係好多呢啲咁，呢啲都係一種支持咯。係。所以事情又未過晒嘅，不過就繼續嘅堅忍，但係堅忍得嚟又有盼望。係啦，冇錯。呢個即係某程度，而家啱將臨期啦，甚至乎去到聖誕節期啦似乎都係咁樣啊！即係上帝其實就進入呢個黑暗嘅世界。即係所以世界仍然係喺幽暗當中都好啦，我哋仍然活喺幽暗當中都好。但係其實上帝嚟嘅，已經嚟過，
以後將會咧再一次再翻嚟，所以呢個盼望仍然喺度嚇，就讓我哋咧繼續堅忍落去。哈利路亞。所以好多謝你，多謝牧師。知道你咧咁今日都會帶一首詩歌俾我哋嘅嚇。咁你可唔可以簡單介紹點解你要揀呢首詩歌咧，或者邊首咧？我諗呢首詩歌就係個名叫係咩？一首讚美的詩歌係啦。咁呢首詩歌其實就係我諗佢嘅內容就係正正係回應咗就係我好希望同弟兄姊妹一同嘅去敬拜，一種招聚弟兄姊妹。所以呢首詩歌對於喺台上面亦都好用啦，亦都容易唱啦。咁亦都係一個招聚弟兄姊妹一齊嚟敬拜上帝。咁呢個係我好喜歡嘅其中一首嘅詩歌嚇。咁所以希望透過今次分享呢首詩歌，希望俾弟兄姊妹了解原來笑話係咁樣嘅，大家一齊嚟，唔係我係一齊嚟去到上帝面前。所以就同大家分享呢首詩歌。好啊，嗱咁弟兄姊妹一陣間咧，我哋就一齊聆聽下，甚至乎你可以口唱心和咁樣參與其中㗎嚇。咁至於咧係唱完詩歌之後咧，唔好走字喎嚇，聽完呢首詩歌唔好走字，我哋咧就有一啲嘅分享，一啲彩蛋嘅 ，OK。讓那讚美的聲音在這空間響遍，讓那敬拜的心聲永不休止，讓我心中所有意念此刻都交主的手裏，心中只想獻奉我深深敬拜。人活着原是要歌頌讚揚，創造我的主，你是配得榮耀。人活着原是要將榮耀歸你，一首讚美的詩歌，願帶我到寶座前敬拜。讓那讚美的聲音在這空間響遍，讓那敬拜的心聲永不休止，讓我心中所有意念此刻都交主的手裏，心中只想獻奉我深深敬拜。人活着原是要歌頌讚揚，創造我的主，你是配得榮耀。人活着原是要將榮耀歸你，一首讚美的詩歌，願帶我到寶座前敬拜。人活着原是要歌頌讚揚，創造我的主，你是配得榮耀。人活着原是要將榮耀歸你，一首讚美的詩歌，願帶我到寶座前敬拜。好，各位弟兄姊妹朋友，咁啊，我哋呢個音樂頻道 Music Channel 咧係大家多啲咧係見到個主持人同埋咧受訪者，但其實後邊咧有好幾位弟兄姊妹咧係勞苦功高噶。咁啊，今日咧佢哋都喺大家面前咧係有啲嘅分享啊，請聽。多謝你哋。希曹先啦，我先啦，哦，你睇到大家咧係咪合作愉快咧？係比較互相禮讓咧？係啊，默契。阿哥，我分享先啦嚇。其實我都好榮幸啦，可以加入呢個團隊去服侍啦。其實喺當中咧都真係好感恩啊嚇，因為自己嘅興趣都喺呢方面嘅。咁大家都知道我一把年紀啦，咁有機會喺呢個服侍都好多嘢學到嘅。咁第一樣我對我嘅挑戰咧，就係做一個主持嘅。
咁以前我從未做過主持嘅，今次叫我做主持人，我開頭都有啲抗拒，因為唔敢講嘢咁但係其實咧喺當中咧就真係學到好多嘅技巧喺裏邊嘅，咁當然喺依刻我都係未合格嘅，覺得自己咁但係起碼我經歷到做個主持人真唔係好簡單嘅，咁就裏邊要點樣去同啲説話同個受訪者一個對話啦，點樣帶領佢去講出佢心中嘅一啲嘅説話，咁喺當中係當然啦，我亦需要繼續學習嘅咁最大嘅得着就喺當中我做主持嗰陣時，聽到受訪者一啲嘅生命嘅分享都對自己有啲好大嘅經歷嘅鼓勵特別係一個集咧就係潤玉大家都知道潤玉佢有啲説話嘅困難啦，行動嘅方便啦。當我哋接到呢個 job 咧，我哋都覺得有啲好大嘅挑戰，但係出嚟嘅效果都唔錯嘅，我覺得特別係聽到潤玉佢親自嘅分享親自分享嗰首詩歌。當時我都好感動，咁所以我鼓勵大家，即係弟兄姊妹如果有興趣嘅，可以參加我哋嘅團隊啦，做下主持受下分享下你嘅生命都係一個好好嘅學習同埋一個好嘅機會，去大家認識下大家嘅生命咁樣嘅。其實今年真係好感恩，我覺得呢個詩歌分享頻道係我哋聖樂部裡面嘅一個好大嘅突破啦。平時我哋返嚟教會可能有幾百個弟兄姊妹，但係其實我哋即係透過呢個 music channel， 我覺得俾我哋一個機會去認識佢哋，更加認識佢哋，唔單止係好表面嘅一啲嘅嘢，而係佢哋喺上帝裏面點樣經歷上帝嘅工作同埋佢哋嘅生命嘅見證，我覺得係一個傳福音嘅一個機會咯。係啦，所以即係好鼓勵弟兄姊妹，即係如果你哋喺呢一啲嘅片裏面，你覺得受感動嘅，都鼓勵你哋將呢啲片可以發放俾一啲未信嘅親朋戚友，等佢哋可以喺我哋嘅見證裏面能夠睇到上帝嘅作為。係啦，咁所以今年其實好感動就係我哋每一個月咁樣翻到嚟錄影去分享詩歌，去接受訪問，其實唔係一件容易嘅事咯，即係可能大家見到我哋淨係20幾分鐘嘅一段片，但係其實我哋當中經歷過每個月都係咁樣幾個鐘頭，甚至乎呢兩位即係幕後嘅喺背後唔知用咗幾多時間，半夜三更係咁剪片。我覺得唔係上帝去感動我哋做呢一樣嘢，其實呢件事係唔成事，所以我好感動嘅就係由冇去到有，由1月去到唔知幾多個月。阿 Dino 問我，其實我哋仲可以堅持到幾耐呢？你記唔記得你問我呢個問題？係啦，咁其實頭嗰幾個月係我哋嘅模式係差唔多嘅，去到個位係，咦，弟兄姊妹唔想參與喎，我哋去邀請嘅時候，弟兄姊妹唔想即係參與，因為好多人都可能驚好多 camera 唔知唱咩歌。咁但係到最後呢幾個月，我好大感受就係佳哥加入咗我哋之後，我哋開始好多新嘅點子，好多新嘅 ideas 去注入喺我哋呢啲片裏面。原來可以好多變化，原來我哋可以邀請一啲嘅家庭，一啲唔同嘅組合，問佢哋一啲比較上係另類少少嘅問題，即係咯，即就係上帝咁樣擺我哋一個團隊喺中間，讓到我哋可以互相配搭咯。係啦，所以我好希望弟兄姊妹下年2026年，我哋希望呢個 channel 可以繼續延續落去，加入我哋成為我哋嘅一份子，將上帝嘅愛透過呢個 channel， 我哋可以咁樣延續，繼續去發光發亮。OK， 好啊，好。我多數淨係做製作嗰啲嘢嘅啫。正經嗰啲主持因為嘅，但係可以睇到咧，即係呢個 channel 咧，即係人有好多種啊，可以睇到好多弟兄姊妹咧，佢經歷神嗰個恩典咧。咁有陣時佢哋啲經歷咧，我哋可能一世都未必會經歷到，但係可以睇到好多種弟兄姊妹，或者好多種佢哋即係神俾佢嘅恩典啊，經歷係點？即係呢個係非常非常好嘅，可以係咯。咁啊，但係你咧都有多多少少參與其中喎，係咪啊？哇！之前都有幫手，可能做過主持啦，幫手撳下啲掣啦。佢係搞呢件事出嚟嗰個，其中一個啫，其中一個係啦，其中一個係啦。所以我諗弟兄姊妹最緊要就係我諗希望透過呢個頻道，真係可以將你一啲
你生命嘅故事啦，可以同其他弟兄姊妹去分享啦。咁亦都俾一個渠道你可以去展現上帝嘅恩典嚇。咁所以鼓勵你我哋團隊喺度啦，我哋團隊係好願意去幫手。咁所以係爭你嘅故事，你嘅故事嚟到我哋當中，我哋就將佢好好地做出嚟，幫你去見證我哋呢個上帝。係啦，好啊，嗱咁咧，加多樣嘢咧，就我哋真係好希望咧，因為我哋教會下年咧都話要同啲青少年同行嘅，就其實我哋後台嘅製作咧都好需要幫手嘅。咁我哋希望可以多啲青少年咧可以加入我哋嘅後台嘅製作啊，過程裏邊咧一齊去分享咧更加好咁樣。加講得好好。好，弟兄姊妹，咁大家見到我哋呢度有一個好鼎盛嘅團隊啦，咁除咗我哋之後咧，原來我哋仲有一位好敬愛嘅姊妹，就係潤玉。咁潤玉咧，其實大家會見到佢喺我哋每一次製作完段片之後咧，佢會聽我哋嘅內容啦，佢會睇下個受訪者係邊位啦，然之後佢會睇一首詩嘅，係啦，咁其實當中就係因為我哋早幾個月我哋去訪問潤玉嘅時候，我哋知道佢有呢個好特別嘅恩賜，係啦，佢好願意去為我哋題詩，願意為我哋寫作，而佢嘅名字都係作家小姐，所以佢就係啦，每一次你會見到我哋有首詩啊，原來就係潤玉為我哋去寫嘅。係啦，咁係咯，繼續我哋去支持我哋每一個喺呢個頻道裏面，我哋發揮我哋嘅恩賜，係啦，多謝大家嘅支持。今年咧就去到呢度係尾聲，不過咧呢個繼續延續落去㗎嚇。咁啊，2026年再會。